佢係愛嚟幫你做美白99%啊，高濃度99%，佢一滴水都冇加嘅，佢個原料，佢嗰個水嗰個原料係嚟自於蘆薈。嚟自於蘆薈，啱啱嗰個面膜加埋 PDRM 嘅，頭先面膜加咗，你未撳更新喎？唔係呢個係 gel 嚟嘅 ，gel 嚟㗎嘛 ？OK，係啦，咁你加埋啦，咁嗱，係啊，佢靚女老細出嚟咧，首先佢又要做咗自己基本嘅工作啦，跟住又要分身啦，係啊，要打 D1啊，打 D1啊，係啦，係啊，呢個。PDRN 下先，EOA 仲未收到，咦到咗啦，到咗香港啦，你可以點緊貨啦，你應該呢幾日你陸續就會收到通知，哇勁喎！呢盒面膜衝喎，真係衝喎，幫我打，所以你早啲去攞貨啦，早啲去試下部機嘅效果。我哋有粉絲已經攞咗啦，佢哋攞咗微針，你知唔知做咗2日？佢話俾我聽愛上咗啊！好啦，嚟啦。嗱，錯過咗 EOA 你錯過咗人生啊！錯過咗 EOA 你錯過咗人生。記得喎，面膜你加3咧會有一盒免費啊！你加3會有一盒係免費㗎嚇，啊唔係加4。原來要後手先得，整唔到。哦，整唔到係嘛？加4會有一盒係免費嘅，咁我哋後手俾你。咁佢啱啱唔係話 set 咗咩？係撞優惠。哦，即係撞咗喎。同我哋諗嗰樣嘢係一樣。佢唔會識得分開 can 佢，咁佢可唔可以照打咗先？如果唔係個客咪睇唔到咧，咁咪照 set 咗先。佢而家照 set 咗，咁你有部分唔係同時翻手會麻煩，佢意思。哦，好，跟住之後嚟啦。係啊，買如果買唔好意思係買399蚊啊嘛，咁即係買4盒，平均好平咋，平均好抵買咋。好啦，跟住之後嚟啦，呢一個冇加任何防腐劑啊，係一滴防腐劑都冇，佢嘅原材料個 base 咧就係用咗高濃度、高純濃度嘅蘆薈精華，再加99% 高濃度谷胱甘肽，跟住即係美白淡斑啦，跟住再加咗3重玻尿酸，跟住再加咗 PDRN，跟住之後咧，佢使用咗之後咧，你愛嚟做機，愛嚟推機，你個溫度會即時降咗5.92啊！即係你而家推緊機，你咪會升溫嘅。就算你唔推機啊，就咁齋搽喺皮膚表面，就已經減咗5.92度啊！係減咗啊！係冇啦。D1賣晒啊！係咪100就 set 咗？我唔敢 set 多啊！100你幾百你有㗎嗬？因為你話送300啊嘛。有。好，幫我 set 500，因為好抵啊！呢一個面膜我覺得你真係必衝，因為嚟到醫美診所基本上冇理由唔買。佢今日仲要買399，佢送一片送一盒俾你喎，送翻盒俾你喎。有，唔好意思啊。好嚟，跟住我哋下一個啦，下一個就係我嘅booster 啦，咁嗱嚟啦，我個 booster 有乜咁勁咧？啱啱講咗啦，可以愛嚟做機嘅，所有嘅家用美容儀都可以，甚至你皮膚啊，小朋友皮膚曬傷咗都可以，甚至已經係曬到呢度紅晒咧，即刻用，佢會阻止黑色素沉澱。佢會即刻冚單咗，拎走咗你本來黑色素，或者話我今日出咗去玩啊，去咗啲主題公園啊，呢度曬到紅到好誇張啊，即刻用，佢會阻隔咗個黑色素形成啊，佢係完全幫你救翻原本要生幾粒斑，要用幾千蚊打走佢噶，咁佢就即刻幫你阻隔咗，唔好再生出嚟先，好啦。上翻個關鍵字啦，咁呢個咧就係用咗PDRN 啦，佢用咗三文魚嘅 DNA 蠟去做嘅，就係幫你嘅毛孔做一個完全修復啊，幫你個毛孔做幫細胞啦、毛孔啦做翻一個完全修復啦。呢個咧就係佢一個 booster gel 啊，所有你有家用美容儀嘅都用佢噶啦。所有人只要有家用美容儀都用佢噶啦。好，下一個啦，準備好啦。好，佢嘅 C1，關鍵字係 C1，
得唔得？得唔得？小心喎，唔係你震得好勁。唔好意思啊，係啦，關鍵就係 C1，係啦，而家係少少偏右幫我推緊定係咩？少少偏。少少偏啊，唔好意思啊，今日臨時拉你夫添。嗱，關鍵就係 C1啊，買埋依個你應該夠399啦啩，買埋依個應該夠399啦啩。嗱，依一個關鍵字就係 C1。等陣先啊，我要揾多啲個咩擺高少少先，係啦，得咗，係啦。呢個啱唔啱使？啱啊，依個唔啱使。呢個依個啱使。陣間先，我搬過嚟依邊先。唔係，可能依度啲產品要攞過嚟依邊，拎開依邊啲嘢，產品擺依邊會好啲，因為啱啱好啲字擋住咗啲產品，可能開你。